好，大家繼續，我哋睇下呢個啟德海灣538尺嘅3房半單位，呢、個係梗廚嚟嘅，咁有爐頭啦、焗爐、抽油煙機同埋雪櫃。一入門口隔離咧有個儲物室，係啦，可以放好多嘢啦。呢邊入嚟咧就係飯廳，可以擺個6至8人飯台啦。客廳嘅地方一邊放電視櫃，一邊放梳化啦。咁呢個3合1露台，係啦。可以維修冷氣非常方便，亦都係對正呢個遊艇海嘅，喺度欣賞景觀同歎茶就非常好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度個洗手間咧就係企缸嚟嘅，係啦，咁各樣佈置都非常之實用。我哋睇下個主人房啦，呢邊啱啱好一個衣櫃位，係啦，另一邊大家感受下個尺寸啦，放嘢亦都非常好放嘅，亦對住呢個啟德內海嘅遊艇海啦，係。好，我哋睇睇另一個房間先。咁去到呢度咧，大概位置相對就係咁樣放床同埋放櫃，亦都好好放嘅，亦都係對住個遊艇海啦。好，咁我哋就係面積就係呢樣啦。如果各位需要睇呢個房間嘅，隨時聯絡我，可以安排睇現樓嘅。多謝晒。